La Perouse 嘅 Bear Island 靠一條木橋連接，呢條橋本身都係一個古蹟嚟㗎。喺呢度睇浪啊，正啊！咁我而家吹風吹到頭都痛埋啦，撳下谷穴啦，可以即刻止痛。呢個係一個常用嘅止頭痛嘅一個穴位，不過好多人咧都撳唔啱。佢喺我哋個虎口位，但係如果你直接咁樣去撳咧，其實你唔係好撳得中，因為佢係偏向於近食指嗰邊，所以你喺外面抄入嚟，咁樣手指公一撳就中噶啦，一撳哇冤冤酸酸，1-2秒左右，你個頭痛就會減輕咗噶啦。咁當然啦，不停吹風都唔掂噶，笠住頂帽遮住個頭，唔好吹風，咁當然係一個好緊要嘅一件事啦。同埋最好喺條頸嗰度貼一啲發熱貼。啲發熱貼可以令到條頸保持溫暖，血管咧可以一個放鬆嘅狀態，咁你個血上頭就會容易好多噶啦，咁你個頭咪唔會痛咯。食雪糕梗係唔好啦。